因為從來風水都唔係迷信，因為你自己會經驗到咧，你又會知道唔係迷信。因為咧，我哋記住今日我哋學呢個係乜嘢啊？我哋學緊咧，我哋都唔靠神明嘅，又唔拜神，又唔講嗰啲嚇。其實我哋靠咩咧？我哋係靠大自然間嘅能量。咁呢種能量咧，就好似頭先話齋啦，好似啲電波，我哋唔識得佢見唔到，但我哋可以用一啲規律、規則，將佢精驗出嚟，將佢理解出嚟。咁但係你話咧，理解都係點啫？冇用嘅係咪？唔係，能量點樣演繹咧？質量嘅高低咧，其實係靠幾樣嘢嘅啫喎。原來我哋話正三元大圓空，其實係講緊乜嘢咧？原來我哋就係用呢兩樣嘢啫喎，所以咧人哋一下子問你，你話呀，我哋要學嗰啲風水究竟係主要係靠咩㗎？原來我哋講緊大自然間嘅能量所用嘅陰陽同五行去治理好我哋嘅飛星。舉例，你今年咧，你真係犯到五黃門，呢個係陰陽二土。咁你應該喺呢個門嗰度掛啲乜嘢係可以減低佢能量啊？木咧就制約佢，係咪啊？除非你一定要確實你個木要好大力，但你制約唔到咧，佢一定咬翻你一啖。啊，惡人就係咁噶啦。所以你問題咧，最好話咧，所謂叫災星宜泄不宜克，所有師傅都係講一個叫做係啦，即係。係叫做語重心長，係咪啊？如果你話啱啱學風水咧，最好就掛咩啊？掛六銅錢，掛玉球，用金去慢慢泄土嘅能量，好過去克佢。啊，咁我哋出山就梗係可以克佢啦，但我哋要配合其他宮位去克佢噶嘛。咁但係如果你一下子咧學流年飛星嗰個一克咧，我就建議大家呢度擺咩啊？土勁嘅，土強就擺咩？擺金去泄佢。啊，所以土我哋咧就係生出用金，係咪啊？咁我哋咧再寫埋，誒嗰乜邊邊咧係金啊？師傅今年停唔停使啊？即係個個你啲門生弟子試晒未嘅？我試晒啦，落手啦，掂啊！咁跟住咧，嗱嗱聲又我跟阿師傅擺下先，係咪啊？咁又可以咧。啊，我哋係抵抗到個五黃嘅凶力。咁呢個先至大家嚟 join in。